婆會發達，確實係關個財星事嘅。關個財星事。Hello， Hello 你好。係今日咧，我揾到半日先師傅，我嘅伙伴啊，過嚟咧想問下你關於呢個伴侶嘅問題嘅。我想知道咧，其實成日都講啦，中式裏邊成日講話錫老婆會發達，係咪真嘅咧？因為八字學上確實男士財星亦都為妻星嘅，咁所以即係你聽好財字咁好直指就係講緊錢呢樣嘢啦。如果你啲錢你對佢好，或者可能你好努力為咗呢件事嘅時候，亦都雙向地確實你個另一半即係你太太啦，可以係可能佢會生活得好啲，然後佢又都會表現得好啲，咁所以亦都相對地你對老婆好嘅時候，亦都等於你對啲錢係 OK 咯。咁所以兩樣嘢雙向平衡嘅時候，咪會越變越好咯，只會一齊向上進步咁樣咯。不過嗱，呢個當然係一個叫做我哋傳統八字學嘅一個學説啦。梗有啲 special case，即係可能哇有啲人有三房四房，點解佢事業都會咁好咧？有啲 special case 嘅有嘅，咁但係你當大部分啦。總之其實你對錢好嘅時候，你對你老婆好嘅時候，大家都會變好。咁你哋西式嗰度會唔會有啲咩嘅學説？我覺得西式就係 kind of，我覺得係即係男女平等咁樣嘅，咁即係講其實你對伴侶好啦，我會話其實你對伴侶好咧，基本上咧你自己都會幾好運嘅。咁首先就係本身粒金星啦，而家金星逆行啦，講下粒金星啦。金星就象徵關係啦，佢亦都係代表我哋嘅貴人啦，都係一粒吉星嚟嘅。咁如果佢喺喺你嘅盤裏邊一啲代表資源啊、錢啊，或者可能一啲伴侶嘅宮位咧，顯然地你同你伴侶關係係好啦，你同人合作嘅關係都會好啦，甚至乎可能係一啲資源上面咧都會俾到一啲相應嘅好嘅回報你嘅。而家呢個世代唔好話老婆啦，男士可能有自己老公又得，女士亦都有自己老婆都得。總之其實錫你嘅另一半，咁就其實所有美滿嘅生活都會自然會嚟咯。